睇得翻咧幾多錢找咗，幾多錢未找㗎啦，有個信息庫嘅，咁已經啲內容記錄喺晒度啦，跟翻唔同客嘅唔同嘅價錢啦，直接已經駁埋個會計系統㗎啦。我哋做一個 case 嘅案例咧，做一個菜檔嘅，其實佢就會 send 嗰陣時咧，就求其打出 DN 又好，出貨又好，咁你直接打佢咯。大概10秒左右嘅時間啦，咁佢就會出咗一個嘅答案俾翻你，咁就會去識去分析入面有一啲嘅內容，咁就結果翻咗嚟啦，咁就會有一啲相關嘅資料會問你啦。咁其實咧你都好簡單嘅啫 ，copy 翻佢啦，咁幾號一路出貨。咁入面啲數量如果唔啱咧，你都可以改嘅。咁如果冇嘢改，咁 send 翻俾佢就 OK 㗎啦。咁如果有啲問題會問你邊一樣啊咁樣，我當第二個 item 啦。咁我已經成功幫你出咗張單㗎啦。後台度啦，咁嘅後台嗰個位置咧有個信息庫嘅，咁已經啲內容記錄喺晒度啦。咁如果你想睇翻啲相關資料呢，咁我哋已經有個出倉單嘅地方，佢已經自動幫你打張單喺度㗎啦。咁你撳翻入去之後啦，佢有啲唔同嘅單嘅內容。咁你可能我哋一般都會叫磅碼，我哋要磅一磅佢磅重幾多。咁原來可能清空菜我哋磅咗係4兩咁計啦，佢就要幫你識咗13.2斤㗎啦。咁呢啲價錢咧，如果你浮動你想再執咧都可以嘅。咁呢度咧佢會跟翻唔同客嘅唔同嘅價錢啦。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有 set 好晒個 system 嘅價錢嘅，咁就已經全部撈晒落去㗎啦。咁如果前面需要加工，我哋整咗個 column 俾個客，就有個需要加工嘅部分。咁我編一張嘅執貨單嘅，佢就會幫你分開上面要加工嘅部分做喺上面，非加工嘅其他嘅部分做喺下面。咁同時有一編出嚟就可以已經執埋單㗎啦。另外啦，可以編埋張 invoice 都得嘅。咁張 invoice 會寫埋個價錢，邊個客、邊個內容、邊個地址，咁就可以 send 翻俾個客㗎啦。出貨嘅同時啦，如果將單咧 confirm 咗嘅話咧，喺下面嘅位置撳咗已出倉嘅話咧，咁我哋已經直接已經駁埋個會計系統㗎啦。我哋都好簡單嘅啫，喺個銷售入面咧睇得翻有張 invoice 啦，仲有1300幾未找嘅。咁咧，如果我哋要收錢嘅話咧，咁我哋嗰度咧有個收款啦。咁你撳翻入去咧，就揀翻收款，揀翻邊個客，你打曲又得，可能我打 G002，咁我哋揀翻佢啦。咁下面咧就會出咗佢未找嘅一啲 invoice 嘅數㗎啦。咁例如我找啲零頭數俾你睇一睇個效果，咁佢直接幫你分攤咗落去嘅。咁如果你可以咧直接喺度咧編埋張 PDF。咁可以編埋張收據俾翻對方嘅，咁之後 save 翻啦。咁你會睇得翻咧幾多錢找咗，幾多錢未找㗎啦。咁頭先我哋找咗131.56啦，咁就1000蚊啦。咁就呢度睇得清楚幾時仲有幾多錢未找喺呢個位置㗎啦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